淘寶香港雙十一開始啦！今年係首次零運費包郵嘅雙十一，仲有官方立減85折添。無論係家電、彩妝、零食等等，全部都係免運費啊！想知點樣揾呢啲嘅筍貨？記住鎖定魚夫人 channel 啦！食下咧，中間有啲鹹，係我隻貓隻手嚟，好想食啊！精彩內容盡在魚夫人 channel。歡迎翻嚟魚夫人嘅 channel。今日同大家嚟個淘寶開箱，究竟1000蚊可以買幾多零食？等我全部拆完之後咧，再一次過介紹俾大家啦。呢度咧就係我今次買嘅零食啦，係咪好誇張咧？仲有啲咧係冇位擺，我擺咗喺側邊。咁我今次咧就會同大家逐一介紹，有啲咩零食係值得買，係好食嘅；有啲咩零食係中伏嘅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蝴蝶酥啦，開嚟睇下先。哇，碎晒添！唔知同香港嘅蝴蝶酥有啲咩分別咧？好重嘅牛油味啊，雖唔算話太甜咯，食上去咧好有層次感。哇，呢個 OK。呢一個咧就係蟹香蛋黃鍋巴，佢呢種咧係會食上癮嘅喎。呢啲咧最啱就係咧邊煲劇邊睇戲邊食呢啲。頭先嗰個就係蛋黃味啦，呢個就係辣味。我覺得兩個都差唔多，兩個都值得買。好，我哋試下一個烤蛋撻軟糖，睇個樣咧好似幾好食咁樣，開嚟睇下先。入面都有好多包，勁得意，好得食啊！聞落去咧係有布丁嗰個香味嘅，試下先。佢個外形咧係整到好似布丁一樣，咬落去中間咧係啫喱狀，外脆內嫩啦。但係我會覺得咧食多咗咧就會好膩啊，過下癮就 OK 噶啦。下一個係無花果奶腐啊，開心果嘅味道，包裝係咁樣嘅，好軟糯，個質感係我中意嘅，但係如果佢冇咁重奶味就好啦。呢個咧就係草莓羊奶腐啦，哇！呢個唔係重奶味，呢個係重士多啤梨味，好香啊！呢個好好食啊，雖然佢都係羊奶啦，但係咧佢嘅士多啤梨會冚咗羊奶嗰個酥味。好，我哋試下一個布朗尼可可堅果脆，好多堅果脆喎，試一試，唔會好流，唔會好甜，雜雜身，口感非常之好。下一個即係燒芝士肉蒲，呢個就係肉乾啦，咁上面咧有塊芝士，好香，有意想不到嘅驚喜。嗰肉乾嘅味道咧係唔錯嘅，真係有豬肉味。係咪有少少濕潤，唔會話好乾？但呢個好得意，貼盒。咁呢個貼盒咧，你食完之後咧，可以裝你啲首飾啊，或者啲雜物都 OK。呢個係牛乳奶酥餅乾，混合味，咩都有。咁我哋是但攞一個嚟試下啦。呢個咧，比起頭先咧，原來用餅乾夾住呢啲牛乳糖啦，更好味。一次過可以食到兩種嘅口感。又脆啦，同埋又軟糯啦，好想食個棉花糖，啷一啷口先，搣俾大家睇。哇，一般正常。另一個棉花糖都好可愛，你睇下，太可愛啦。聞落去有陣香味，我覺得小朋友一定好中意。佢呢種生果啊，佢係芒果味，非常非常推介俾上班一族嘅人，又或者係減緊肥嘅朋友，我自己都食好多。入面咧係有好多種嘅咖啡味啦，我諗起碼有5、6種。呢個係魚夫人私心推介，因為我已經買咗好多次。咁有時咧剪片咧想咬下零食，但係我驚肥喎，咁我就會食類似呢啲一粒咁樣嘅咖啡豆嘅形狀。非常之重嘅咖啡味，我覺得過下口人都唔錯嘅呢一種。下一個香芋味奶糖，點解會買咗咁多奶嘅嘢翻嚟啊？我係一個唔中意奶嘅人。哇，好香嘅椰子味。哦，佢係咁樣㗎。其實一開頭咧就有椰子味道啦，食食下咧就侵咗一啲香芋味道，跟住變咗
另一種味道，一言難盡嘅味道。好，下一個好難食啊！我要呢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去完朗口，我哋就繼續拍啦。我哋就試下呢兩包啦。朱古力味開心果夾心餅，中間嘅開心果醬咧係幾好味嘅，出面嘅朱古力餅乾咧係冇味嘅。真係有啲可惜啊，因為我覺得中間個餡唔錯啊。呢個係黃油厚乳巧方酥，好翹口啊個名。個朱古力唔算話太甜，我覺得平時下午茶咧呢塊餅再配一杯茶咁樣飲咧就好正啦。八爪燒個香味咧完全係童星點心麵咧撈完個包粉之後嗰個味道嚟。嗱，我覺得如果大家中意食童星點心麵嘅話，又唔想落嗰包粉咁麻煩嘅話咧，直接買呢一包。龍井酥俾大家睇下。係余歡好中意嘅，好軟糯嘅質感啊！呢個亦都係下午茶嘅選擇。最正就係中間有馬薯啊！你搣俾大家睇，唔錯唔錯㗎。下一個梅糖入面有15種唔同嘅梅啊！睇下。滿足到我嘅要求啊！呢個亦都係梅啦，但係呢個係梅片啊。等我抽一紮出嚟睇下，我抽到啲咩味先。抹茶青梅片、紫蘇梅片、檸檬梅片、日式梅片、芒果梅片。紫蘇我係中意食嘅，但係如果係紫蘇梅片，我唔知我中唔中意啊。好有趣嘅味道，但係 OK 嘅。如果係梅片同埋呢一啱，我會中意。呢個噔噔噔噔，推介。下一個係大家都好中意嘅白葡萄，我呢度起碼6、7種味啊 ，Tiramisu 味、Labubu 嘅顏色，佢其實仲有榴蓮味啦、芒果味同埋香蕉味。咁呢一個咧就係麻辣海兔，佢係咁樣嘅，試一試俾大家睇下。好辣啊！如果佢唔係麻辣嘅話咧，我會中意食。咁下一個咧就係糙米飯，係咁樣嘅包裝。聽講咧上網好多人推介呢個飯團，我都想知道呢個飯團究竟得唔得？試一試。食下咧，中間有啲鹹。人頭先嫌你攞嗰隻手，係我隻貓隻手嚟，佢想食啊！其實真係好啱我，因為咧我係有時工作到咧。冇時間食飯，首先佢係獨立包裝啦，一到飯點咧，我就可以食一個，唔理佢個味道好唔好味，呢個造型真係攞滿分啦，係嘛？試一試呢個壽司先，我中意食個三文魚，呢個太腍白白。呢一個咧一包入面咧有好多嘅軟糖啊，超多啊，有蘋果味啦，有酸糖啦。好似開盲盒咁，幾得意喎！我哋試呢個軟糖啦，試下先。真係有蘋果味㗎！除咗頭先嗰個咧，呢個都係盲盒嚟㗎，有丹麥曲奇啦、蝦味嘅脆片、原味薯片，哇都有毛毛雪餅。起碼有10幾20種嘅驚喜。 The following day， 噔，今日咧又收多幾樣嘢啦。咁呢個咧就係西餐嘅匙羹啦，同埋叉嘅。如果大家平時飲咖啡咧，可以加埋呢個叉或者匙羹，增添風味啊。入面嘅包裝就係咁樣嘅。呢個朱古力咧唔會好死甜嘅，甜度就係適中，所以咧就咁當零食都冇問題啦。我買咗一個手工曲奇啊，係動物嘅形狀，好可愛啊！呢個包裝係咁樣，搣嚟睇下。喂，找爛晒我張凳，你知我張凳好貴。咁佢每一塊曲奇咧係有2塊嘅，我試下呢個。雖然佢個外形好有趣，但係佢味道係唔差嘅。但係我覺得有個唔好嘅就係咧，佢一拆咗呢個包裝啦，佢就冇得封翻佢啊！我諗下點樣封翻佢先，因為我一次過食唔到咁多，有機會就同店家講翻呢個問題先。你睇我而家勁尾氣。下一個雪花酥，唔知 Oreo 嘅雪花酥好唔好味咧？俾大家睇下。
我保證一定食上癮啊！佢首先個雪花酥好軟糯啊，然之後咧佢個 Oreo 咧都好足料，中間係士多啤梨乾嚟，聞落去好香，好軟糯啊！加上佢個士多啤梨個味道好出啊！呢個可以 encore。噔噔噔噔，開箱埋呢4盒就差唔多啦。呢個就係海苔肉鬆麻花，麻花已經好食㗎啦，佢仲要加埋肉鬆。如果就咁麻花呢，我係覺得好普通嘅一個零食，佢仲要加埋肉鬆，鹹甜交織啊！真係一次過食咗好多唔同嘅口感，推介。今次買嘅零食全部都係包郵去香港㗎。雖然余夫人住喺深圳啦，但係特登幫大家揾啲筍貨啊！呢個誠意係咪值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嘅頻道呢？咁雙11嘅優惠咧已經開始咗㗎啦，官方立減85折，零運費都可以運到去香港，變相咧又慳到一筆錢，可以再買更加多嘅嘢啊！咁我教一教大家點樣揾呢啲嘅零食啦。首先入去淘寶嘅 Apps，喺左上角地區選擇中國香港，點擊首頁嘅包郵頻道，再揀零運費包郵香港，全部都會顯示係淘寶香港一件包郵嘅產品。search 你心儀嘅產品，如果唔肯定嘅話呢，其實大家喺購物車上面都會顯示一件包郵㗎。送多個 promo code 俾大家啦，落單可以享受120蚊再減10蚊嘅優惠。除咗零食之外，大家仲可以喺淘寶入面揾下仲有冇其他寶藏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分享啦，如果中意就俾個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余夫人 channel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